黃朝寶嘅一年啦，仲有我哋有 Dennis 啦，係個老闆咧，要揾人同你出嚟呢個時間咧，我哋每人自己揀一首歌，清唱兩句。我以為你話每人唱一首歌先。好，咁啊，由邊度開始先咧？冇所謂啊。由你開始先，你時間揀一首歌，你好有心事嘅，送俾各位觀眾嘅，可以唔使啦你。哎呀，多謝你啊！多謝。愛屋及烏啊，係咪？我唔係啊，我唔係烏啊，我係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喺呢個咁開心嘅時間，已經係過得好快。咁喺呢個成年少少嘅時間咧，我哋每人咧今晚一齊演出嘅朋友咧，就唱兩三句嘅歌聲答謝現場嘅朋友，好嘛？兩三句，由你開始啊。Hello， 記得我咩名啊？好。浪奔浪流萬里滔滔江水，永不休。四句啦，我唱一首約定，希望下次約定你哋啊。還記得當天裏孤地夢盼，還留住笑着離開的神探。有你咁多首古名曲係咪？冇乜嘅啫，嚟到都幾首。講啦。若沒有遇見你，我會繼續看你。因為我呀，人是不要珍惜。好啦，不要嘴像曾故事多，充滿喜樂。我是一道小塵來收穫野果。好啦，咁我都慢下講個故事。好啦，就唱我回家啦。來讓我擁抱這個家，如果風下我進這個家。即係話好高領真係好得遠啊！咁我唱你哋好懷念我嘅版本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就送隻金聲金仔俾大家啦，多謝大家今晚在場俾咗咁多愛俾我哋。風裏笑着風裏唱，感激天意碰着你，縱是苦澀都變得美。天也老，人海也老，為我使我愛未老，願意將心約定。最後我哋送俾大家呢首咧就係世界名曲《友誼之歌》，識唱嘅朋友一齊唱好唔好？邊個要 key 啊？邊個要 key 啊？黃鄭喜，黃鄭喜你好高音喎！好第一句係咩啊？人生於世上有幾個知己，多少友誼能相處。今日別離共你雙雙的握手，友誼常在你我心裏。於這樣暫別，他朝也定能聚首。縱使不能會面，始終也是朋友。先有萬里山。
壓鎖兩地不需念念一齊啦，心中也自然有意是愛。